你有冇？你有冇？十好。你做乜？咁諗？因為冇打我知你想翻，我知道佢哋你叫你3個打，我真係冇得打，你冇得打。哇！阿 Josh 冇29嘅。今日有好多但係都勁嘅。佢10幾分嘅，係偏分數嗰個。仲有幾場我哋繼續睇。我諗佢有8分最後尾，但係都勁嘅。有4分係人哋送㗎。佢送咗俾邊個？1分係俾阿 Josh， 跟住3分係計錯咗啦。3分俾阿邊個？阿媽都冇成個。今日有冇人 share？ 阿 Ken 我哋邊個？阿 Ken 我係你嚟發。呢度邊個 share？ 我 share 啊 ，share 冇 share，share 冇。我哋有6個，而家仲有一個阿欣啊。我哋1、2、3、4啦，5咯係咪啊？我仲有一個啊 ，Asa。係我哋叫名我發。咁我俾你我發，咁即係你入第二隊。我入去嗰隊，我隊入唔到咁因為我哋依家有6個，有7個人，6個。呢個打出嚟，我哋係啦，我仲應該仲有大一。呢個6個其實我哋有2個即刻上場。咁你明唔明我講咩？我明你講咩？我明。俾10個幾頭7個，我唔打我 set 得住。點解咁啊？我哋有6個人喺度，即刻上場冇計。我唔想聽下聽邊隊好難，我哋好難，要 ban 人㗎嘛。頭先我忘記講就係10點隊每隊下隊。如果未講到，先打分3隊咯。如果未好難打。我再師傅就嗰個邊個？一個波，15